興華街行下順寧道461號開始行去細冧巴嗰邊。個天氣正落，長期租車，長盛租車，呢間洗車嘅，賣中藥、西藥、蔬菜。順寧道455，呢間好出名，賣豆漿、豆腐花，裏邊可以坐喺度食。呢度有間吉鋪，賣生果食品。五金鋪。順寧居439號，新幹線中藥鋪。呢間洗衣店賣雞蛋，長發街，好過馬路過長發街，有少少魚對面一間馬會。第一間呢就係賣鮮肉嘅，呢邊賣蔬菜嘅，新界鎮，好似街市咁喎，喺街市附近賣街市嘅嘢，依家賣凍肉嘅。賣香燭嘅，呢間都係。喂，賣包。糖醇輕收士特惠，盒裝產品買兩盒減10蚊，買兩盒減10蚊。落雨行快啲先得。右邊、左邊就寶安道市政大廈，即係街市。嗰度呢邊就賣麵同埋嗰啲腸仔啊，呢邊賣雞蛋三菜。哇！好大雨，行到嚟呢度唔行得嚟。